條片開之前咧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，同埋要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 啊，咁就功德無量啦！Hello， 我係程志美，歡迎收睇《老程日誌》啊！今日係2025年啊11月3號星期一啦。咁我而家喺直島啊，唔係環島啊。咁我會周圍影下相、拍下片。Let's go！ 而家咧趕住去買呢個直島嘅晚船嘅飛啊！咁啊有個琴日嘅經驗咧，今日咧着一件厚啲嘅褸啊。點解咧？因為排隊都排成個幾鐘頭啊。咁啊食晒啲海風頂唔上，所以今日咧點樣都要着一件厚啲嘅褸。雖然下晝差唔多接近有18至20度啦，咁但係咧真係要厚啲，頂唔上啲海風太勁。因為我企呢條隊咧就係由樓下嘅售票處咧企到上嚟呢一條天橋度嘅，相信都一定買到飛上到船，因為咧如果買唔到嘅話，佢會截龍。係，終於咧可以企到入去呢個售票處度啦。食咗一陣海風，終於上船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慢慢咁上啦。8點12分一定開船。呢啲車應該係等緊上船。真係上船啦！而家咁啊，應該冇位坐嘅，咁啊可能要上去上面甲板嗰個位，吹下海風咁，影下相咁啦。都揾到個位坐下，喺度暖一暖先，暖完之後先上去上面影相。而家仲有大概10分鐘到就到呢個直島㗎啦，咁啊上到嚟呢個甲板咧好大嘅，但係人好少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凍啊，個個都喺晒樓下咁度。今日咧應該係我嚟咁多日日本啊最好天嘅一日㗎啦。到咗呢個直島啦。見到啊草間彌生嘅作品啦，好，咁啊而家落船啦。去呢個地中美術館呢個車超多人啊！哇！呢度有租架草間彌生嘅單車啊，好正！兩間嘅單車鋪咧都好多人啊，咁我揀呢間啦，因為一行過嚟就呢間啦。呢度寫住咧就係1500 yen啊，租呢個電動單車。咁可以由呢個朝頭早8點半去到6點啊！我都好耐冇踩單車，應該都有20年，冇20年都10幾年。咁啊做 gym 嗰陣時踩單車就踩得多。去呢個地中美術館。好健康啊！咁我嚟到直島，幾爽嘅踩單車，沿途行啦，影下相都得嘅喎。呢度望出都幾靚，好似都係一個景點啊！呢度啊，冇得咁攰咧，原來用錯咗個毛嚟揸。哇！而家去好多，哇！真係好靚呢度，影下相先。其實踩單車係正啊，不過雖然係電動啊，但係輔助嘅啫，都幾攰噶。因為我好少踩單車啊嘛，因為哇好靚啊呢度，我一頂啊！今日藍天白雲。
哇，正啊！落車係最正。有啲人唔係好慣，因為可能個唐太嗰度咧有個籃咧，擺咗個相機落去，比較重啲啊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行入去呢個地中美術館，呢度都寫咗地中美術館咧嗰啲門票咧就售罄啦。咁啊，下次請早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嚟呢度咧，真係預早啲嚟 book， 因為我有朋友都係10年前嚟過，都係 book 唔到嘅。嗰陣時仲要冇咁多人添嘛。好啦，影個門口呢個牌，即係證明我到此一遊啊！咁啊，而家踩去第二度啦。哇，幾靚喎呢度都。其實嚟呢度咧踩單車都幾正啊！咁當然要踩電動單車啦，咁啊可以行到邊度，咁啊停一停，睇一睇咁樣，咁啊呢個景咧 OK 啦，咁啊但係唔留咁耐啦，去踩其他地方。咁啊而家去呢一個鯉魚門嘅美術館啊，咁啊落去行下，咁由呢條路行落去大概200米左右就到㗎啦。今日天真係一流。到咗鯉魚門美術館啦。咁啊冇晒人打卡啦。而家咧就行出去個海嗰度望下，睇下個景又點樣啦。其實成個島咧，你行啲地方都好靚啊。咁啊，同埋呢個島大嘅都唔係細，咁啊，所以預翻啲時間嚟，好靚。你望到嗰啲樹啊，啲色咧都開始變紅。咁可能啊，到過多2-3個禮拜咧，應該紅晒啦。前面嗰個島咧好得意啊！嗰個島咧好似粒栗子咁樣啊！有時要嚟到一個地方去感受下，可能唔係一定要睇一啲好新嘅嘢啊，感受下個大自然啊，感受下呢個環境啊，咁同埋呢度咧有好多美術館，係好值得嚟。而家咧就入去呢個美術館裏面睇展品啦，不過咧裏面係唔可以影相同埋拍片嘅，唯有用對眼睛去欣賞啦，用埋個腦去記錄啊。啲黑貓好靚喎。睇呢個鯉魚門嘅美術館咧，美術館嘅設計咧係安藤忠雄設計，咁啊成件事咧都真係好夾同埋好完美。咁有時候我覺得，即係就算話唔識藝術又好，識藝術又好，睇藝術作品都真係可以洗滌心靈，幾開心嘅。即係講真，嚟呢度，哇好靚喎啲花，少林拳化嗰度寫住。
點少林寺，我而家去咗少林寺喎，好夠運動量，今日唔係講笑啊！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就去揾呢一個草間彌生黃色嗰個南瓜。咁啊，聽聞係咪之前吹咗落海，唔知係咪咧？咁而家去睇下係咪先？雖然好曬啊，而家，但係啲海風吹埋嚟好舒服。咁啲巴士都係呢個草間彌生嘅波點啊！好啦，應該到啦。咁多人聚集，應該係啊。到咗呢個黃色南瓜啦 ，Let's go！咁啊嚟到呢度冇理由唔打呢一張卡咁啦，人唔係好多，咁啊排一陣就到我噶啦，應該好快嘅。咁但係咧都冇人幫我影啊，咁我都要淨影個南瓜就算噶啦。One, two, three, OK。Thank you so much。3、2、1 ，OK。不好意思，太多人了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行多一陣啦，睇下等唔等嗰嚿雲走咗，再影一影個南瓜啦。咁頭先咧影得唔係幾好，你呢度幾舒服啊？呢間係酒店啊，咁呢度賣紀念品嘅。啱啱咧 window shopping 完啦，就睇呢個咧草間彌生嗰啲紀念品啊，咁我就冇幫襯嘅，咁但係其實都幾吸引嘅入到去，咁但係咧就因為我就實行呢個 minimalism 啊嘛，咁啊所以咧就盡量少買呢啲紀念品翻屋企，因為冇位擺屋企真係。嚟到呢個直島咧好正，感覺到咧有一種咧好濃烈嘅藝術嘅氣息啊，咁啊所以咧影相嘅時候啊都更加即係要用啲心機去影啊。喺呢個位影過去個南瓜度都幾靚喎。咁啊，呢度有一個地方可以坐喺度望個海啊，好有詩意啊！呢種感覺啊〜我又用翻阿請 Sir 嗰個 recipe 先。
就大概下晝3點零鐘啦。咁我呢度咧，如果踩單車去翻碼頭咧，都差唔多要15分鐘啦。咁呢個黃色南瓜咧，值得嚟嘅。其實成個環境嗰個配搭好靚啊！啊，仲有個鳥居未影喎，影埋先。要離開呢個草間彌生嘅黃色南瓜，咁啊去邊咧？我都睇下個 Google Map 先，都應該翻去噶啦，因為咧4點鐘要排隊等船啊，等架船啊，唔係等船啊，好正啊！其實去旅行咁樣係最 relax 嘅，慢慢行。我今日應該就去唔晒啲地方，係冇可能去得晒所有地方。既然冇可能嘅時候，咁啊不如舒服啲，想去邊就去邊咁樣啦，係嘛？今日應該都可能影到下日落，不過要睇下個環境點樣。哇！呢架車唔夠力喎，原來租呢啲電動車係咪重一滯唔得咧？哇！正啊呢度！嗰啲風真係冇得頂啊！哇，上車啊，大佬，好金喎，踩到腳軟啊，真係！哇，啲人追巴士啊，好健康今日，超級健康。我今日就係 Sunday driver 啦，即係單車方面，雖然好金，但係一定要翻到去碼頭搭船，沿途啲路幾靚，不過我覺得就可以唔影，但係睇就真係好靚。我成日講一樣嘢就係去旅行咧，唔好攞咁多架撐，即係唔好攞咁多相機，一機一鏡或者一機兩鏡好啦，真係千祈唔好攞得多，會好辛苦啊！仲要今日踩埋單車添，頂唔到㗎，真係頂咗一日，頂唔到第二日，第二日你已經唔想影㗎啦。我仲有聽日、後日、大後日要影，咁啊，所以要 keep 住咯 ，keep 住體能啦，同埋翻到去要早啲瞓啦。到咗碼頭啦，咁啊一陣間去還車，但未還車之前咧，影咗嗰個南瓜先，仲有一個南瓜未影，差幾耐？17分鐘，咁都幾啱喎。嗰導航話15分鐘，咁我哋先又停下，又整下嘢，咁啊差唔多真係好準啊。不過嗰個係話私家車嘅時間。一樣嘅啫，其實好攰啊！而家隻腳透透先頂唔到，真係行過去又打下卡啦。咁呢個南瓜咧係可以入得去。咁我而家咧準備入去呢一個草間彌生嘅紅色嘅南瓜裏邊啊。咁呢個紅色南瓜裏邊有啲乜嘢咧？就而家好多婆婆喺裏邊，咁一陣間就會多咗個靚仔喺裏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入去啦，咁入去睇下呢個南瓜裏邊係啲咩嚟先。哇！地下嘅凳，要靜啲，好大回音喺度。呢度可以叫 Big Echo 啊，大回音喺度。而家咧就影下個紅色南瓜先。今日呢個紅色南瓜就喺呢度。係。這個서 있을게 찍어주세요. 1, 2, 3。好啦，而家還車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好開心啊！今日啦，可以咧嚟到呢個直島，因為都好難嚟嘅。如果唔早起身係搞唔掂嘅。咁啊，同埋最緊係租到單車，坐巴士咧去每一個地方都要等啊嘛，係有啲理氣嘅。
可能因為呢個咧瀨戶內呢個國際藝術祭嘅，令到呢度咧超多人想影埋個日落景啊！但係咧一定要4點鐘嚟呢度排隊，如果唔係咧，我驚上唔到船啊！呢一班係拉屎㗎啦，咁而家慳緊啲人，咁我真係唔知道如果上唔到嗰架船會點咧？好啦，咁啊差唔多上船啦，都企咗要1個鐘頭啊，應該加班開多架船啊，佢頂唔到啊！嚟呢個4國咧，咁啊係一個好好嘅磨練啊！咁啊呢段時間嚟啊，過往大家都話呢度好平啊，搭船好易搭啊，咁啊喺我呢一段時間嚟咧，全部推翻晒啊！冇辦法啦，都嚟咗啦。好啦，咁啊安心晒啦，上到船有一條隊幾勁。咁啊，終於翻到嚟呢一個高松市啦！咁啊，而家又去食飯啦。咁啊，今日租咗個單車啦，其實都幾正嘅。咁啊，做運動之餘咧，咁啊仲可以邊行邊睇風景，有另一種樂趣啦。聽日就去呢個小豆島啦。咁啊，要好早起身。咁啊，而家去食個飯先。今晚要做啲份。今日啦，踩咗成日車啊！都幾攰啊，要食翻多啲嘢啊，補下身先。咁啊，今日食烏冬。今日係上晝下晝冇食過嘢，所以佢好肚餓，可能應該叫多碗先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喺呢一度咧，到咗夜晚啦，6點零7點鐘咧，好靜㗎啦。冇乜地方好閒，今日可以專心啲瞓覺。咁啊，而家坐的士就翻酒店早啲瞓。咁啊，聽日咧聽朝早晨早咧就要去呢個小豆島。咁啊，希望聽日都天氣好啦嚇。就咁啦，拜拜。